真係媽媽咪呀！我估唔到Burquitlam咧可以揾到咁正嘅 deal 啊！50萬起就可以買到2種唔同生活嘅體驗，一個就係 condo 啦，一個咧就係 townhouse 嘅生活。一陣咧，我哋帶你去睇下究竟邊種生活係適合你先。首先我哋帶你睇下呢個3房嘅單位先嚇，跟住入嚟呢，我哋就睇到佢呢個廚房呢係有一個島台，就拍埋去呢邊呢，全部都係廚房，有5個頭嘅爐頭啦。另外呢，佢係用緊Bosch爐頭同埋微波爐嘅喎。咁有好多層架，哇！有個燙出嚟嘅 organizer 都已經做好晒㗎啦，非常之貼心啊！呢個發展商，所以我好中意啊 Anthem 啲嘢㗎，佢哋真係好諗到㗎。嗱，你睇下。所有層架都做晒㗎啦，同埋呢個 backlash 都係一幅過啦，一幅過嘅時候咧，配以一個淺灰色嘅雲石啦，襯翻呢個色系咧，我覺得就好光猛咯。雪櫃嘅容量都好大嘅喎，雖然你好近呢個 city centre， 但係咧，如果你話真係想儲2-3日咧食咧，都係冇問題嘅。我好中意 Anthem 嗰啲 setting 咧，佢係成日做埋架咧。俾你放喺度咧，係即係非常之有呢個藝術感嘅。哦，佢入到嚟呢度咧就有個 closet 嘅喎，咁可以俾你掛下褸啊咁樣啦。嗱，你睇下對個客廳咧好闊大嘅，你見到咧佢好 spacious 啦，甚至可以放一個6人嘅餐台，綽綽有餘嘅。咁啊，我哋可以行到呢邊咧睇佢嗰個 living area 啦。咁 living area 咧除咗擺佢呢個大 sofa 之外咧，旁邊仲可以擺2個細嘅 sofa， 咁啊對住個電視啦，你就覺得好正，喺度 relax 下啦。跟住入嚟咧就睇下佢哋其中一個 bedroom 啦，因為呢個係3房單位，咁呢個其中呢個 bedroom 咧都唔細嘅喎，可以隨隨便便放到 queen size bed 啦。嗱，你睇到咧佢呢個景咧，就算係 second bedroom 咧都係無敵嘅，非常之靚，好 relax。咁跟住過嚟咧就睇佢哋個露台啦。你除咗可以放餐台之外咧，仲可以放埋 sofa， 大地在你腳下嘅感覺。見到全部都係樹嘅，遠處仲有見到水嘅景色添，哇！真係正啊！跟住咧入嚟咧，我哋就可以見到佢其中一個房啦。呢個房咧佢係做咗書房嘅，都有 closet 嘅喎。咁但係擺一張大書台啦。入到嚟呢間主人房咧，你會覺得感覺咧好光猛，放 king size bed 咧係綽綽有餘，仲可以放到2個 nightstand。主人間仲有一個 walk-in closet， 非常之大，套間嘅廁所啦。佢見到佢都好多層架已經做晒喺度啦。佢哋用企缸嘅，企缸咧，哇！我最中意呢個擺梘液嘅位啊！呢度咧就係佢哋共用嘅客廁啦。咁咧佢又俾翻個浴缸俾你嘅。咁啊，因為頭先嗰係 shower 啦，咁呢度係浴缸嚟嘅。咁佢嘅櫃桶咧都做晒啲 organizer 喺度嘅。真係急不及待咧，要介紹你呢個咧 studio 嘅單位啊，30幾萬咋 ，Surrey 嘅價錢可以住到喺呢個 Burquitlam， 我覺得正啊！跟嚟睇下，雖然話 studio 啫喎，但係佢全部嘅嘢都一應俱全嘅喎，直線型嘅廚房，配以剛才3房雲石顏色 ，backlash 亦都係一幅過嘅4頭爐頭，亦都係用緊名牌電器 Bosch 嘅微波爐，同佢烤箱咧都係用 Bosch 嘅，層架咧同埋櫃咧儲物地方都唔會少嘅喎，如果一個人住啱晒啦。但係雪櫃咧，當然比你即係3個房嗰個咧就係會細啲啦。呢個係1人雪櫃。咁床咧，佢哋就擺喺呢度啦。咁你完全咧可以放 queen size bed， 同埋放你床頭櫃都得嘅。呢邊咧，佢哋就係做一個生活區俾你㗎啦。咁你可以放書台啦，喺度做 home office 啦，同埋咧喺度休息下睇下電視咧都 OK 嘅喎。咁佢都會有個露台俾你嘅喎，我哋打開露台睇下。哇，其實我自己中意呢個 Burquitlam 景嘅喎，閂咗門咧就講真唔會嘈嘅，但係睇你會唔會中意呢個軌咯，呢個天車軌咯。哇，呢個都幾正啊！呢個景睇埋個廁所，呢個咧係一個企缸嚟嘅，層架呢啲咧全部都做得足嘅。嗱，跟我入嚟睇下呢個1房1廳啦嚇。呢個書房咧足夠放一張細嘅書台仔，俾你靜靜地做下 home office 啊，打下機啊 ，relax 下都得嘅喎。入到嚟呢個客廳咧，一啲都唔細嘅喎。窗外咧依然係呢啲迷人嘅 Burquitlam 嘅森林景色。睇下呢個 L 型嘅廚房，做好晒儲物櫃
同埋層架俾你嘅喎。小露台出邊睇到嘅就係呢啲綠油油嘅森林景點啦，成個人都 relax 晒。房間除咗放咗 queen size bed 之外，亦都可以放到2個 nightstand 嘅喎。呢度啊，真係勁多韓國超級市場㗎。同樣係50萬喺 Burquette 林，咁我咧就今日咧帶你睇一個唔同嘅生活體驗，就係一個 townhome。咁佢一房咧都係50萬起嘅啫，咁當然3房全棟嗰啲咧就係貴啲啦。如果有興趣咧，可以約我過嚟睇樓㗎。咁我哋首先就去睇一個 townhouse 先，3房嘅。呢個生活咧就完全唔係繁華嘅 Burquette 林 Town Centre 嘅生活啦，呢度係好悠閒嘅。你睇下附近咧種滿晒你中意嘅花啦、樹啦，佢會有一啲即係花園仔啊，俾你享受下夜晚啊，出嚟散下步啊，咁樣呢種生活嘅體驗咧就係另一種體驗嚟嘅。嗱，呢個咧就係 C Plan 啊，就係 Sunday at Grand 嘅3房2廳2個半廁所，1496尺嘅單位。我哋又嚟睇下，一入到嚟咧好貼心咧，就即刻整咗個衣櫃俾啲客人擺衫嘅。然之後咧，一入到嚟咧，佢就係一個長形嘅設計啦。咁呢個就係客廳位啦。佢嘅客廳位咧有好大嘅窗戶啊，所以佢啲陽光咧係灑滿晒落去你間屋嗰度嘅。咁平時咧你喺度嘆咧，咁再去到中間嗰度咧就係廚房啦。廚房咧都係用一啲灰色嘅系列嘅 counter top 就之啱用啊，因為佢嗰個櫃咧係好深嘅，你見到佢咧。係用晒 soft closing 嘅櫃啦，咁啊裡面嘅容量都好多。啲層架咧就係好容易睇到你自己有啲乜嘢嘅戰利品啦，可以放晒上去，咁啊好有品味嘅。雙門嘅雪櫃啦，用 Fish and Pickle 呢個做咗個 counter top 嘅中度啦，咁亦都可以放一啲高凳喺度咧做食早餐嘅。咁所以咧你唔需要話特別擺啲乜嘢細嘅早餐 table 啦，因為佢呢個已經提供咗一個位置俾你啦。再嚟到呢度咧就係餐廳嘅位置啦。餐廳嘅位置咧，你完全咧可以放6人嘅餐台嘅，因為夠晒大嘅，仲可以放一啲 bench 喺度啊，放下啲酒啊，咁樣你可以自己食嘢嘅時候咧，順手喺度攞嘢都得，所以咧非常之正嘅。嗱，呢個咧就係你嘅私家花園啦。呢個 strata 已經幫你種晒花喺度啦，咁有棵細樹，咁你可以夜晚咧就喺度享受下飲下酒啊，咁樣就係享受一個寧靜嘅 evening。因為 pantry 好多沙煲冷餐啊、油鹽醬醋，我哋啲主婦啊最知道㗎啦。有個咁嘅擺位咧，你就唔會亂掉啦啲嘢，咁啊 organize 得非常好喎嚇。我中意呢個 pantry。洗衣機咧就係用 Samsung 嘅。咁咧佢係擺喺2樓嘅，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客房啦，可以放 queen size bed， 同埋兩邊咧都可以放到 nightstand 嘅，咁啊非常之寬敞嘅。朝早早起身早晨咧，就係見到啲咁好嘅陽光 start your day 噶啦。裏面都有個 walk-in closet 嘅，好正嘅。嗱，佢呢個洗手間咧就係俾客人嗰2個房嘅共用嘅洗手間啦。咁咧佢亦都係擺咗好多咁嘅櫃桶喺度啦，做得非常之好嘅手工。佢哋係用浸浴。用晒黑色嘅潔具嘅，呢啲咁嘅水龍頭啊，各樣嘢咧都好 update 嘅。嗱，入到嚟呢度咧就有個釘啦，咁你可以喺度打下機啊，做下嘢啊，打下 computer。嗱，入到嚟呢度咧就係有一間 BB 房啦，佢嘅 size 唔係好大，因為佢 suppose 係俾 BB 用嘅啫，係咪？但係咧佢就向住一個好靚嘅花園喎後邊，所以見到綠油油嘅草地咧。完全咧 BB 都好開心嘅會。呢度入嚟咧就好密沉歸底啦。最高嗰層咧就係 master bedroom， 同埋咧佢係非常之闊嘅一個 layout 嚟嘅。咁所以佢就擺到 king size bed 啦，仲可以旁邊放2個床頭櫃。咁入到去咧好有 privacy 啦，兩邊都有 walk-in closet 嘅，仲有一個細細地嘅健身房喺裏面嘅添。所以你無論係用做釘咧，或者係健身房咧都 OK 嘅。嗱，呢個咧就係主人嘅洗手間啦。佢哋係用呢個
企缸嘅，都好多櫃桶俾你放毛巾啊嗰啲咁嘅嘢嘅，有2個星盤嘅喎，朝頭早咧就唔使爭住用啦。哇！估唔到呢個主人房呢，仲有一個露台。其實我帶個客呢，我最 impress 嘅呢就係呢度有個叫 Garden Flat，就係一房嚟嘅啫。佢都係 start with 50萬起嘅咋。然之後呢，佢嘅生活呢係比較有社區感啊，養下狗啊，有花園啊，咁係比較 relax 啲嘅生活咧。所以呢，就係睇下你喜歡邊種啦。我哋首先又去睇下呢個 Garden Flat 先啊。嗱，點解我咁中意呢個一房嘅 Garden Flat 呢？因為佢其實好似入咗間屋仔咁噶。佢個窗咧又係特別大啦，咁陽光可以灑入嚟你個廳度啦，所以好光猛嘅喎。你嘅 living area 咧，其實咧比你住 condo 咧係比較闊落啲嘅喎。你睇下佢雖然都係叫做500幾600尺 ，OK， 但係佢咧嗰個 layout 咧明顯係闊啲啦。嗱，你睇下，嗱，首先樓底高啲啦，然之後咧佢咧係個 L 型嘅廚房啦，亦都係配以一個淺灰色嘅 countertop 啦。咁你見到佢有個中島擺喺呢度嘅，其實咧呢個咧係可以做餐台，旁邊如果你唔使擺餐台咧，其實都夠用噶啦。如果係一房嚟講，呢個單身貴族係咪？但係佢都足夠擺一個4人餐台，咁可想而知咧，佢係幾咁橫。咁我哋睇下個廚房先啦，其實佢嘅電器都一樣嘅喎，係用 Fisher & Paykel 啦，雙門雪櫃。咁佢都係襯以灰色嘅 back latch 啦，整咗啲光嘅燈仔喺度喎。咁你夜晚咧就開咗啲燈仔咧，就已經 OK 啦。咁樣佢有好多嘅儲物空間啦。所以點解咧？我話呢個 Garden Flat 咧，完全咧同你住 condo 咧係真係有啲唔同嘅。佢都依然係用5火嘅爐頭嘅喎，佢用 gas stove。咁你唔好睇佢係木嘅town home 啦，但係佢其實都係咩都齊備俾你嘅嚇。咁亦都係用緊呢啲嘅微波爐啊、烤箱啊咁樣啦，非常之係貼心啦。咁你見到佢咧，除咗好 spacious 嘅 layout 嘅時候咧，洗手間嘅用料啦，佢嘅星盤因為你係1人單位啊嘛，所以佢係比較細少少嘅。咁啊，亦都係有啲咁嘅櫃啊俾你啦，佢又有企缸俾你可以浸浴嘅。入到嚟呢個one bedroom 咧，你都唔會覺得細嘅，而且咧你又好開心嘅，因為後邊咧就係一個花園嚟嘅。咁完全睇嘅景咧，同你住 condo 咧係唔同噶啦。你睇下嗰個房咧幾大，衣櫃都好多喎，咁佢完全咧就係放晒你嘅戰利品喺度噶啦。嗱，我啱啱咧睇完個 Garden Flat 啦 ，Derek， 你覺得呢個 Garden Flat 你點啊？如果俾你中意住 Soco 嘅 High Rise 定抑或呢個 Garden Flat 啊？如果俾我揀嘅話，咁我梗係揀呢度啦，因為呢度比較安靜啦，有咗個花園仔，咁俾我喺度得閒超啊都幾唔錯。識揀識貨。其實我哋睇咗咁耐啦，各位係喜歡 Soco High Rise 生活啦，定因為 Sunday on 嘅 Town Home 嘅生活呢？其實係等於一個人嘅唔同嘅 lifestyle 啫。你喜歡邊樣嘅？你可以留言話我聽啊！我係溫哥華嘅地產經紀 Isabella Lui。如果你喜歡我嘅頻道，你可以 subscribe、share、撳鐘仔，咁就隨時收到一啲 update 嘅片㗎啦。